喂喂喂，聽唔聽到？喂，聽到嘛？喂喂喂喂，聽唔聽到啊？大家好，我係阿叔。喂，聽到嘛？聽唔聽到？聽唔聽到？收唔收到 ？Over over over。彈劾我冇用噶，因為我冇嘢可以彈劾到準時。聽到嘛？把聲 OK 係嘛？好甜美啊嘛？天籟仙音喎，今日係。聽到嘛？啊，佢把聲冇咩聲係冇可能。我唯有用，我今日會用啲溫柔啲嘅聲音嚟同大家講嘢。喂，今日聽唔聽到啊？我想問，今日聽唔聽到㗎？嚇？喂，細細聲咁同你講嘢啊！我細細聲講給你，我坐你隔離，將對馬公仔抱你。喂？好溫柔嘛？細聲唔等於溫柔。同埋今日我話俾你聽，本身咧我講唔到嘢咁滯。我話俾你聽，我講個故事俾你聽。達叔咧，尋日已經係去到後期，已經係冇咩聲出啦嘛。我話俾你聽，達叔係有咩時間咧？短時間內講到嘢。我話俾你聽，我係食咗幾隻藥溝埋。我自己練咗一隻藥出嚟，我食咗啲咩？就係話説咧，達叔咧就夜晚我已經漏夜，即刻懟咗半支枇杷膏嚇，半支枇杷膏啦。跟住朝早咧，我即刻衝咗去呢個7-Eleven，我買咗3樣，我買咗4樣呢種單藥，我教你一個秘製嘅喉嚨痛或者一個聲帶藥。嗱，首先你要買一個京都念慈庵川貝咧。枇杷糖啊，第一，第二係咩呢？第二係屎納燒，第三係得果定，第四係最重要嘅成分最重嘅係咩啦？曾經呢有呢個朗拿度同埋卡卡做代言人，大家知唔知係咩藥啊？知唔知咩藥？答案呢就係嗰個咩龍汁，答案呢就係呢個。哇！你話我用心良苦賣廣告，整到自己把聲咁樣嚟賣廣告，黐孖筋，有乜可能？最係啦，金桑屎有人即刻答到啊，係啦。咁啊，4種咧，我每次我朝早一起身，我一買完咧就即刻4嚿咧就拍晒落去啊，喺口度混合嚇，咁樣咧如是者咁啊，每6秒啊對1粒咁樣啦，差唔多每6秒啊食一劑咁樣哦，咁啊差唔多日到日都差唔多食晒，我一口仲含住粒金桑子。咁啊，於是乎咧，咁啊短期內本身成日都講唔到嘢，一路咁樣 keep 住咧，咁啊 OK 啦，而家終於開到聲啊！應該咧，我一陣開完堂啊，再買翻貓金桑子啊，再懟多幾粒咧就 OK 啦。好，開波啦！咁你知唔知咩金桑子？我今日講嘢慢少少啊，大家見諒下好嘛？因為冇喎，已經做唔到嗰種速度啊！好，麗英俾到落嚟，傳過嚟。個大盒可以射啦，零波。咁啊，金桑子咧，我話俾你聽，最威水咧嚇，除咗嗰個封面有個嘜頭，唔知點解用黑白相，我次次都覺得好唔老禮，個黐線。你印自己個撈，即係印自己個嘜頭咧落去，即係印自己幅相落去嗰個藥咧，唔係問題啊！大鑊啦，冚出嚟，好彩及時啊，麗英啊，難道？咁啊問題咧嗰個金桑子嗰幅相啊黐孖筋，佢呢嗰個老細咧亦印自己黑白照，係印落去成張咧車頭相咁樣，我完全係唔明啊！你點睇？好似冇乜戲啊嘛，覺得大假啲啫。係啊，張相人哋真係死咗唔係啊嘛？講真定假未啊嘛？如日中天喎，金桑子嗰個業務係斬得好靚波啊！呢啲可惜啊，頂住。咁啊，今日把聲啊，好似冇電，冇可能一樣。我雖然係呢個沙聲，但係一樣咧都係有個精神。有冇以為喊出嚟？
咁啊，金桑子咧，除咗呢個車頭上嗰個問題之外啦，想講咧就係、大家有冇知道以前金桑子係攞朗拿度啊外星人啊入波最鬼癲嗰個巴西佬，兩個巴西勁人咧都做過代言人，一個卡卡，一個就係朗拿度，大家知唔知有呢單嘢啊？即見到胡沙堂咯，卡卡都有啊，係啊。我把聲低音晒，重低音，而家我要轉職做嗰個浪子啊嘛，浪子一定係要咁樣講嘢，好似嗰啲王傑嗰啲永遠都係咁樣講嘢噶嘛，Duke 永遠都係咁樣講嘢，咁啊，於是乎咧，講埋點解咧？嗰陣時咧，朗拿度咧自己都唔知自己做咗代言人，我話俾你聽個故事係點樣，哇！咁啊，當年咧，朗拿度咧就呢個金桑子咧就俾咗30萬咧就請朗拿度。佢咧原本咧就話呢30萬咧就請係叫朗拿度咧出席個私人宴會食飯。朗拿度話食餐飯30萬啊抵啦，咁啊照去啦，係嘛？不疑有詐。朗拿度去到啦，一坐低咧，個金桑子嗰啲咧，喂，執啲鮑魚啊、剩啊嗰啲。俾佢食啦，咁朗拿度梗係食到舐舐嚟啦，冇問題。佢未食過啊，巴西未食過呢啲嘢，煎得好靚，我食啊，冇人follow 到。咁朗拿度咧就食完鮑魚食到舐舐嚟之後咧，金桑子嘅老細就醒目啦，佢話喂我話你可唔可以嚟得我哋不如着埋件衫，佢攞埋金桑子個盒，我話影張相噏幾句嘢啦，咁朗拿度咧不疑有詐跟住我諗類似都係教埋你講幾句國語啦、中文啦，嗱金桑子咁樣類似咁樣啦，朗拿度照讀笑嘻嘻咁樣讀咗，影埋相跟住點知呢個醒目啦，金桑子咧就話你應承咗我啦，你自願嘅咁樣影咗相成咁樣，佢就即刻咧擅自咧就擺咗落去個 logo 度將朗拿度咧吸落去，以前咧黑白咧唔係印嗰個老細㗎，以前張黑白相係朗拿度嘅，你知唔知啊？咁於是乎咧，朗拿度咧後尾咧，佢係一路都唔知道自己做個代言人嘅，去到後來咧，佢朋友同佢講：喂，你幾時做咗個金桑子後堂個代言人啊？喂，你嗰個廣告咧又拍到咁筆我係完全係山寨版嚟喎，點解你要拍啲咁筆嘅廣告？梗係朗拿度睇一睇先知道，原來自己做咗水魚合咗嚟以為。於是咧即係叫經理人嗰啲去告啦。點知話咩嗰陣時冇嗰啲咩版權法定乜鬼嘢朗拿度咧告極都告唔到，最多咧只能夠話咩而家唔準再用朗拿度嗰張相咧嚟做嗰個代言於是乎咧，但係金桑子咧就係趁嗰個時候咧就靠朗拿度起咗朵，個人咧都試過嗰個藥效，個療效真係 work 嘅。你哋試下，如果啲失聲嘅時候咧食金桑子講真，即刻幫你開到聲。超像拳係嗰陣時未有嘛，嗰啲版權法嗰啲。卡卡係點咧？卡卡我諗都係用同樣嘅招數，可能巴西人係特別好呃嘅，下次啲咁樣。或者巴西嗰啲你而家巴西最紅當紅炸子雞係邊個？尼馬定邊個？而家最勁巴西嗰個祖安奴朗拿甸奴可能全部都係咁呃朗拿甸奴啦。可能我達叔又咁講我哋一人夾1蚊啦喂。呢個我哋所有嘅兄弟一人又再夾1蚊去揾請朗拿甸奴食餐飯收晒皮有人氣啊嘛，大佬卡卡個回晒堂咯但係個個都覺得佢靚仔成又踢過皇馬係嘛？朗拿甸奴假你都幾咩3屆足球先生定幾多啊？我 IELTS 幾分好似7.508分好似。一個會堂好嚟啦，我哋一齊咧又請朗拿甸奴食飯，即係叫佢代言爆機兄弟，我即刻又叫佢着件衫咩聲叫佢教佢講廣東話，喂爆機兄弟咁樣好嚟啦，有機會啦，呢個單刀機會，呢啲又想吸個直線入去可惜俾人及時攔到，停一低，攞個檔遠射，可惜都係俾人攔住，而家漸入佳境你睇下把聲，講下越講越 OK 啦。金桑子後力又開始出翻嚟，
咁啊，於是乎咧，咁啊講完咧呢個今日嘅靈丹妙藥達叔煉丹嘅故事，煉丹啊補呢個喉嚨嘅故事咧，咁啊暫告一段落。咁啊講講先，話説咧今日咧達叔個翻工咧又有個趣聞可以講講。咁啊話説咧今日咧搭火車嘅時候咧，咁啊見到咧一上車咧，我已經見到即係揾位坐啦，一定係咁樣啊！每次去呢個九龍塘轉火車，一聽完嗰個頭條日報嗰個派嗰個阿嬸咧，好中意講頭條得條，咁樣聽完之後咧，唔知點解個心入邊咧，硬係嗰幾分鐘都係 loop 住，唔知你會唔會咁？咁啊，於是咧達叔咧就即係一路 loop 住呢把聲咧，一上到去就突然間我就醒起係喎，要揾位唔可以咁樣掛住喺度呆咗喺度。咁啊，於是乎咧，咁啊一入去啦，咁啊四圍揾位坐啦，係嘛？咁我見到咧0044有一個啲人你知啊，九龍塘呢度咧一開門咧就變為咗一嘢，好似啲馬咁入閘勁快啊嘛！你揾位係好困難嘅，之後即刻拍晒，一個屁股都突晒落去，唯獨是有一個位咧冇人敢坐埋去，有個你估下咩？有個女人隔離啊，個位係空嘅，冇人敢坐。咁我奇怪啦，點解？你估下嗰個咩女人？問一問你啊！ELG 咁嘅啫係嘛？ FF 你嘅 FF 啊，真係啊！你平時唔寧願企啊，好攰啊，企足全程。又話賓妹啊，話不顧啊，諸如此類。喂，歧視喎咁樣，你話賓妹，我話俾你聽，真係有歧視嘅。但係咧係一個金髮嘅，話俾你聽，一個金髮嘅鬼妹，着黑絲，我記得冇人夠膽坐埋去。達叔咧就你知達叔最大膽啊，我啊大搖大擺行埋去，跟住我就行埋去。佢一開頭咧都佢即刻見到我咧，佢就望住我，我就望一望佢，我想坐就大方一個屁股望一望佢咧，我就一個屁股一揼落去，之後佢就好對我點頭，佢話可以啊，佢坐試啊，達叔我坐落去啊，達叔我坐落去咧，見到佢喺度睇書，因為我喺度攞 iPad 喺度睇書，應該係嗰啲大學即係中大啲教授啊，諸如此類嗰啲啊。咁啊，於是咧一坐落去咧，跟住佢喺度，我問佢，我話你係咪喺中大讀書啊？跟住我睇啊，跟住喺度睇佢讀咩書啊嘛，有啲心理學啊，成嗰啲啊，同佢傾幾句，嗲幾句啊，講幾句嘢，我話香港好唔好啊？我話點解好啦？你係咪成日啲香港人唔夠膽行埋同你坐啊？之後佢話 yes，跟住佢話唔知點解佢咁講啊，我問我達叔話佢話係咪咩原因啊？之後我話唔係你嘅錯，我話佢哋唔夠膽啊，我話你太靚，我話咁講啊，你教啲鬼妹啊靚啊嘛。金頭髮啊嘛，金眼碧眼啊，金髮碧眼係嘛？佢話香港啲男仔女仔啊拍埋去咁啊，更加唔夠膽啦。佢話你又高係嘛，腳又長係嘛，咁啊顯得自己腳短啊，唔夠膽行埋去。個仔啊驚啊，唔夠膽同你坐，怕醜嘅感覺。跟住佢就笑，梗係可惜啊！呢個時候咧，佢正想攞部電話出嚟，達叔已經到站啦。我話頭也不回，咁啊我啊即刻走喎。大家點睇？幫我嚇！大家對於呢件事點睇？好，講翻場波先啦，俾落去，可惜啊，對面依然有個大盒喺右路想切入去，即係我話俾你聽，呢啲就係緣分啦。達叔就係咁樣，我好珍惜嗰個當下，活在當下，但係我只係喺嗰個邊度識我就係邊度完結，從來啊不帶走啊嗰啲半點雲彩，好瀟灑。大家點睇？好靚嘅啦，已經係接到波啊！達叔繼續跑噶啦。想吊個直線俾達叔啊！達叔攞唔攞到？攞到啦！睇下有冇機會控到波，控得靚喎！吹個靚波咧，去到冤處位置啊！可惜啊，俾籠啊拍到。好，有個吹法啊！哇，仲吹翻自己黐線！有冇問到個鬼妹叫咩名？冇喎，我真係齋問，完全冇嗰個企圖係想僭越啊嗰個禮法嘅，就同佢傾下偈，純粹以一個本土人，哇，長喎呢條友叫納加爾，今日把聲怪怪地啊嘛，少少啊，係有少少怪。今日把聲好似鹹濕佬，大家可以記住我達叔今日把聲係咁啊！飲完地溝油，尋日食完嗰啲地溝油之後，即刻變成咁樣啊！應該過埋今個星期六日，大家忍住啊！好快，達叔好快把聲會好啊！因為我嗰個世界末日嗰陣咧，我用我嗰個思考弓啊對住個隕石嗌咗幾聲，跟住個隕石先爆
傷嗰個聲帶喉嚨，哇！咁啊，於是就變成咁樣，明唔明？啊，叫你寫文寫偶像，咁你寫咩啊？楊怡咯，你話呢啲楊怡啊，我偶像嘅咁講做視後，啊又做過話咩？啊就我明嗰做完木偶，啊又可以做視後喎，呢個真係幾新收到嘅福氣嘅，呢個就係我偶像喊出嚟，唔好意思，我把聲都好似鹹濕佬喎，冇可能。你有幾時見過啲咁重低音嘅鹹濕佬？鹹濕佬把聲唔會咁樣嘅，啊，一定唔會。我諗下先，有邊個係出名嘅鹹濕佬？通常曾志偉咪成日演一啲鹹濕佬嘅。如果你要講一個，你要我理想中一個鹹濕佬嘅聲線咧，我就會講係曾志偉嗰把米奇老鼠聲，啊，肯定唔係。記得你218咧，啊，好，接得嚟，差1分鐘啦，時間無多。邊個嚟嗰個？我幾時開始食煙啊？做嘢咯，我諗係大家唔好學，我都係講嗰句，大家千祈唔好誤入呢個歧途。嗱，我呢個反面教材，嗱，我而家都少食啊，講真，我都係偶爾1-2支，扮有型啊，或者咩溝女嘅時候我先會食。我話喺度嗰啲女啊話，你可唔可以留喺度陪我啊？之後我就會即刻點味支煙。梗係唔好意思，我係一個冇腳嘅雀仔咁啊！我吸一啖之後，我一出門口，條女一見我唔到啊，即刻掉鬼咗㗎啦！我唔食嘅，嗰啲煙係做道具啊，聞啊做個樣，呢個意思係一個意境，係一個道具，大家千祈唔好學，明唔明啊？咩 FF 黐線？點解我今日係講親咩都 FF？你見到我把聲咁真誠，我已經達叔哇喊出嚟。你見到達叔啊，講嘢咁冇力啊，仲得閒 FF 啊？啊，每個字都字豬機啊！啊，而家都慳字啊，仲點會同你講咩 FF 啊？仲講咩係嘛？而家説話都有個困難啊，仲夠膽同你 FF？哎呀，想比上去，達叔唔緊要啊，照留到，幫到你覺得合。可惜啊，對面啊依然留到80分鐘啦，時間無多，得翻10分鐘呢，睇睇有冇機會咧追翻和，甚至乎反勝啦。對面係落到底線嘅啦，啊！日本仔托拉馬魯好靚啦，已經嘅難度，陳啟泰俾到達叔啊，達叔繼續啊帶上去，再俾落去靚波嚟㗎啦，有冇機會爆到？爭少少啊，始終都係對面啊，依然啊繼續啊抄截，哎呀達叔又再難到啊，咁就啦達叔啊拼命啊搏啊搶咗好多波㗎啦，睇睇有啊你睇下，我哋個對面嘅傳球率啊已經係低至50%㗎啦，俾達叔嘅截到好，俾得好靚㗎啦 ，Cam 呢啲會唔會出個靚波啊？俾到達叔斬到隻發㗎啦，哎呀！可惜啊，對面依然係頂到啦。好嚟啦，做咩？有人斷咗啊？黑色啊，有啲部分兄弟黑色嗰個畫面啊，我陣教完場我睇睇。好嚟啦，小心啊！大鑊對面想射啊，喊場。有幾多個係有呢個問題啊？我自己個。我測試緊啊，仲 OK， 好嚟啦，有機會啦，扭到過嚟，阿叔想射啦，有冇機會鬧到喊出嚟？尋日又係輸啲隊咩？係喎，好似係喎，你講又係，你已經控到啦，小心啊！日本仔係幾勁嘅，講真無可否認嘅，日本仔係有嗰個團結精神，球技都唔錯，好，達叔控一控，追翻球都好啊，接埋嚟。啱啱過頭啊嘛，喊出嚟。Lucky 係3-3-1，GPA 唔過1.5 ，quit you。講真定講假？有幾多人係睇唔到啊？我想講講先。HKBN 嘅朋友，有咩 ISP 係睇唔到啊？嚇？今日有冇湯飲啊？冇事，其他呢？睇到啊嘛？而家全部人都睇到，係咪？有邊個睇唔到啊？唔好意思，郭大俠，把聲類似啊，講真，咁我一定贏，放心。郭大俠 ，believe me。睇到嘛？全部睇到 OK 啦 ，affirmative OK。
用聲帶踢波，梗係啦。你踢波要出聲示意啊嘛。你冇嗰個氣勢點踢波？你喺度好似張飛係佢一路嗌住踢波啊嘛。有啲人一定要講嘢一路嗌。長板橋咁樣喺度大喝啊嘛。長板橋之人王係嘛？如果你冇嗰個一聲帶受損啊，斬咁一半實力啊！你好似嗰啲佩奧爾啊、馬甸尼啊嗰啲全部踢親波嗰啲啊，仲有嗰個邊個啊？加道數啊，次次踢波都要嗌咁樣咁樣喺度嗌啊嘛！你冇得咁樣嗌踢波嘅實力就減一半噶啦，你知唔知嚇？發哥認真啲啊，降班啊！第一次話係彈走隕石，第二次係用手打爆，第三次係用口叫吧，三管齊下啊！大佬，你以為隕石係我講啲唔講啲啊？費事你氹氣又話 FF 嗰啲成嘛？啊！你超人打怪獸咪一開頭即刻出超人死光咁嘛，即刻爆啊，係嘛？你咁講啊，鹹蛋超人，我話點啊？你話你可以問鹹蛋超人點解你唔一開頭即刻出十字死光，搞前面搞咁大輪龍鳳做咩扭屁股？你係咁講啊？你會唔會咁樣問？唔會啊嘛，係嘛？呢個係一定要咁做嘅，一定係咁樣，係嘛？鹹蛋超人，你以為你估佢好想咁喺度抽兩下？係一開頭唔可以用嗰十字死光，一定係要削弱佢啲 HP 先嘅，啊，咁樣先至可以做到好。大叔控得好靚，你睇下，俾得好瀟灑，空檔位俾到阿西羅斬得出嚟，哇！喊出嚟咁樣撞到達叔，趁阿達叔病冇咗身位咁樣病落去陰公，哎呀想俾落去唔緊要，達叔照攞，再嚟攞翻靚度啊，俾到啊海射啦，靚波啊呢啲。鹹蛋超人又喺度屈啊！達叔啊講粗口黐線，哎呀，佢個心真係好邪嚇。達叔今日啊喉嚨不適啊，就易啲咧俾你，我千祈唔好屈啊！如果有咩講錯嘢，一定唔係講粗口，達叔啊絕對唔講嘅。啊，係因為嗰個聲帶問題，我懷疑之前你哋懷疑啊達叔講粗口，可能都係因為呢個問題。啊！達叔個聲帶用得過度咧，你以為達叔我講粗口？呢啲斬咗直線嚟，達叔想頂啊，可惜攞唔到，嘥肉嚼啦，靚波啊，可惜啊，都係俾人攔住。高拎俾人累，你會唔會停去睇？黐線，梗係唔睇啦！哇，我想知嗰個情節係點解高拎會俾人累啊？你係專嗰個預告都好易人喎，佢擺到明就係話，喂，今集高拎會俾人累，大家好睇落去，成個。佢完全冇交代嗰個劇情噶嘛，係嘛？嗰一集嘅劇情係點佢唔知，佢就係即刻影成集嗰個預告咧，就喺度剪啊高拎俾人累。喂，我唔睇，但係我想知個劇情嘛，大佬。我對嗰啲視覺嗰啲官能刺激，我係冇興趣啊嘛，各位兄弟。喂，靚喎呢下咁得，呢啲想俾落去。我係嗰啲即係文學分子嚟嘛，我想知合唔合理啊？我一定唔會睇啊！高拎累有咩好睇？黐線啊！我俾落去。文人多大話，黐線嘅。君子講冇大話，孔子全部文人都係君子嚟嘅，我話俾你聽啊！李生、鐘生連續2-3日。啊！你哋識我兒子咩啊？生日快樂啊！啊！坦克，你發現到話，哇！咁啫，卡茲馬諾斯基，卡茲馬係風格係嘛？唔係喎，唔知咩馬喎，和馬乜資助喎？卡茲馬係咩啊？咩一馬定咩啊？好嚟啦！咁鬼勁嘅黐線遠射一嘢嚼落去，響埋尾柱喊出嚟，維拉。抵你入波啦！維拉咁難得復出，21分鐘俾你入住先。唔緊要，21分鐘啊！大家冷靜啲就得噶啦。我哋啱啱上半場明明撳住嚟砌，放心，冷靜，有達叔喺度，大家唔會慌啊！重整軍勢，好靚呢個組織，俾翻上去靚啊！呢啲麗英再想推落去，可惜啊俾人攔到，呢啲係攞翻個波。學佢遠射啊，可以啊！我一戰定江山，話俾你聽。我知唔知點解我要變聲？我要配合翻47一陣，47講嘢都係咁嘅聲啊。Yes, I am. 個 Where is Victoria？佢係咁樣，我俾落去有機會啦。
我俾得靚喎呢下，哎呀揞出嚟，冇啦，12碼，哎呀可惜啊，我仲諗住俾你射 KM 呢啲，因為我今日冇咗霸氣，冇得射中間啊，大力嗌落去，哎呀想斬啊中間，全部對面係 Chris 隊啊，Chris 蕭、Chris 明 NBA 嘅對面，可能全部碩士生嚟，話俾你聽啊！全部讀 BBA 幾廿萬嗰啲，揾幾廿萬嗰啲。你有冇睇到今日嗰個？我今日咧收到一個有位兄弟咧就派咗嗰個賣樓嗰啲圖則俾我。佢話咩？而家唔知嗰個咩有個新樓宇啊，天晉2定乜鬼嘢？佢話咩千幾尺，咩3房2廳。咁啊千幾尺嘅樓咧，3房2廳嘅樓咧，咁啊其中咧個廚房咧好細啊。個細到咧同嗰啲窗台咧一樣嘅，而家啲樓咧好興整個窗台，唔知有咩用啊！一間房咧，例如100尺嘅房入邊咧，佢話有成20-30尺係窗台，我想知係有咩用啊？個窗台啊，佢係想你瞓喺窗台嗰度對住個玻璃咁啊，定點啊？有冇啊？我屌個電電爐真係！你知唔知點解佢哋要咁做啊？嗰啲地擲商咧，嗰啲圖則有地咩有個地積比定乜鬼嘢？即係例如話佢買咗笪地啦，唔知佢最多係起唔知幾多嘅。例如話例如話一笪地唔知1公頃咁啦，最多可能係話起到5萬尺度啦。打個比喻，咁佢間每個單位嘛，咁咧唯獨是嗰啲窗台咧唔計嗰單位，即係唔計面積嘅，佢當係突出嚟嘅嘢。咁啊，佢就可以咁樣懶係嘢話呃多啲，呃多幾尺，咁啊昆到你哋話係買豪宅啊，千幾尺入邊可能有300幾尺全部係窗台啊，咁啊佢係代代平安嘅啦嗰啲錢就啊，咁於是乎近年起嗰啲樓咧就好鬼興嘅，整個窗台真係黐線㗎！我見過我聽過有啲人講話咩，佢有啲叫窗台床啊，度身訂做，唔知點樣整，即係整塊床板定點樣，總之啊好短啊，成日完全你又覺得完全唔適合人體工學，俾咗直線靚波啊！有冇機會攞到？啱啱好殺停，西豪上咩特首啊？可惜啊，出界。哦，人哋幫你，啊，實用面積啊，係啊，專係屈呢啲啊嘛，嗰啲地產商黐線，你哋千祈唔好買嗰啲樓啊，住公屋船啊，你又話全部啊，講真，買啊俾千幾萬買啲窗台翻嚟，唔知做乜鬼嘢嚇，你點睇？好，落去黎英紅一紅，繼續有啊，卡卡食完金桑子啊，睇你會唔會勁啲？哎呀，個大入再攞，黎英俾上去。喂，仲有喎，球賽仲未完。哎呀，我 friend 咧玩玩具同隻玩具恐龍敦倫啊，你點睇？真定假先？真嘅話，你可能要報警啊，要同佢求助啊。佢嗰隻係咩恐龍嚟啊？暴龍定肉食性定草食性啊？你係講笑定咩啊？暴龍嚇？入錯市場而不失霸氣冇所謂嘅喎，係考試局係可以俾你容許你入錯市場喎，如果冇記錯，你都照考喎，嚇、已經累啦。喺外國嘅 dream room 式鬼妹，你肯定要練到好似阿諾舒華咁大隻，如果唔係人哋睬都唔睬你。鬼佬嗰啲全部都係跟個怪獸嚟啊嘛，我諗係嘛？嗰啲鬼妹，我成日見到啲鬼妹練到啲6嚿腹肌啊，仲大隻嗰啲男人啊！你有冇上網 search 佢啲圖啊？仲恐怖！46分鐘啦，我哋下半場開始睇下有冇機會。我啲龍鬚咧多過椰子毛啊，咁犀利啊！嚇！咁你咪係點啊？密到咁樣定係點啊？生到上心口定點樣？嚇！你有冇試過？喂，咁你清潔都幾？你每日梳理嗰個龍鬚嘅時間，我諗都相當之多喎，先可以解決到嚇。就累啦！你有冇可以報告俾我聽啊？高拎係點解會俾人累啊？高拎係嗰一集係佢係做咩㗎？佢係做律師定乜鬼嘢？黐線咩？俾大個女唔好亂講啊！我一定有機會啦！呢啲。再嚟推得靚啊！出翻過嚟，哎呀，有冇機會入波啊？
53分鐘啊真係，2-1啦，即刻追翻。你一講女，你睇下 KMDD 都醒神嘅定先，即刻入翻球會，趁嗰個入波時間攞入。